係 Gordon 仔。今日我哋繼續嚟到我整我間屋企。咦？點解呢度有兩棵樹喺度嘅？打咗佢先。無啦啦呢度有兩棵樹嘅。哇，好麻煩喎呢棵樹。好過分啊！邊個喺我呢度起樹啊？種樹啊吓？算啦，留喺度啦。唔阻我哋嘅。算啦，都係打咗佢啦。比較麻煩呢個。我哋打爆佢先，打爆佢。因為我哋要起一個嘅。OK。哎呀，咩料？邊個啊？咁無聊嘅？清晒啲水先。OK。咩嚟㗎？OK，我哋唔理啦。如果我個 channel 有100個訂閱嘅話，我就露面。啦。OK。停得。OK，let's go。我哋今日要做咩呢？就係我哋今日要去村民屋企嗰度。大家都等陣，大家都知道我村民屋企入面係有一個秘密基地嘅，就喺呢度。然後啲村民就會喺度瞓啦。OK， 瞓咗先。村民唔瞓覺嘅。哇！OK， 大家都知道我呢度有一個秘密基地啦，係咪 ？OK。跟住呢 ，Hello， 我要起一個嘅城堡嘅嘢啦。我會分開幾集起嘅城堡嘅嘢。我哋城堡呢啲嘢呢，要清晒先。我清晒我而家係圍住咗嘅啫，或者係圍住咗嘅啫。我要擴大我嘅範圍，所以我要起個圍欄。我要出去。OK，let's go。然後，梗係咁樣啦。OK，咁樣啦，一個乾字，諗住起多層喺呢度。我諗住起多層喺度嘅，起多層喺度啊。我哋不如教和平啦，好煩啊啲嘢，和平啦夠。咁樣夜晚就唔會有啲怪物入我屋企，除非係嗰啲豬。
唔緊要，我哋識飛啊嘛。哎呀，喂，哇！得，哎，得，OK，我哋呢個阻住晒。OK，幾多一層冇所謂。Oh my god！跟住咁樣就起完咗啦。起錯位。留喺呢度，入去整個門之類。OK， 整個門。呢個就做我哋嘅。呢個咩㗎？藍色蛋。我想揾嗰個係叫做我睇下有冇嗰個指令方塊喺邊度？嗰個指令方塊，按下有冇啊？寫字啦，冇嘅，冇樣嘢嘅，我記得有嘅喎之前，不過唔緊要啦，衝落去，打晒你所有嘅嘢先。哇 ！Oh my gosh！Hello， 豬，boom， 你死 ！Hello， 豬 ，boom。Oh yeah, nice. OK， 哇，冇呢樣嘢嘅喎。跟住我哋呢個係咩嚟㗎？礦石、鑽石啦，當然係新版。有咩分別啊？有咩分別呢？呢兩個，一個係鑽石嘅礦石，跟住呢個係新版嘅鑽石，有咩分別呢？請大家留言話我聽。仲有呢個好得意嘅喎，仲有呢個碳啦，啲碳係完全唔一樣嘅喎，嗰啲全部唔一樣嘅喎，你睇下，唔係呢個呢度啦，跟住一啲係咁樣嘅喎，咩意思呢？我都唔知咩意思。
我覺得OK， 嗱，呢度咪有機啊？不如我哋而家去打咗 Ender Dragon 先啦，中介龍。而家去打中介龍先。而家去打咗中介龍先啦。我哋喺邊好呢？喺呢度啊，當然。我哋喺個 Ender Dragon。Ender Dragon。咦？等陣先，搞咩啊？重新呢個起錯晒。首先我哋要咁樣喺中間起個窿啦，咁樣啦，唔好理嗰啲信息。OK， 咁樣啦，咁樣，我哋去大結局咗先。OK。睇下有咩唔同。睇下先。有咩錯啊？啱。哦，呢個呢三格起錯咗，要重新起過噶。咦？都唔係。我哋重新起過咯。算啦，我哋去第二片草地度起。我哋OK， 跟住中間起個窿啦，入去。整。咦？哦，打錯。Oh my gosh！Oh my gosh！Oh my gosh！哦，nice！終於啦，我哋首先我記得黑暗石係咪可以打龍？算啦，我哋都係用劍直接自己打爆咗呢啲先。
哦，我去炸龍先，算啦，我就去炸龍啦。我會補血㗎，不過唔緊要。我哋有咩？我嘅嘢多嘅就係、岩石，跟住要床。